早排喺 Costco 買咗隻牛肉，諗住就咁炒嚟食，應該都唔會出事啦。點知真係太天真，呢隻牛肉就咁煎係非常之腥，出到嚟簡直係落唔到口。原來呢隻肉呢係要長時間煮先會好食。咁我就諗起氣壓鍋呢樣嘢，喺 Marketplace 嗰度又真係俾我揾到，同埋有個二手，仲要係 Star Wars 特別版添。最後我用咗80蚊加幣去買咗翻嚟。突然之間諗起玩 Red Dead Redemption 嗰陣時呢，好似就係類似呢種燉肉煲。咁啊試下用 AI 問下點整咯。睇完之後發現最簡單嘅做法呢，就係一開煲炒咗啲肉先，之後係咁以炒菜啲菜落埋香料醬汁，一鳩個撳個慢煮模，就會好似入咗精神時光屋咁樣，燉1-2個鐘變咗燉10幾個鐘嘅效果。不過大家記得打開個煲嗰陣時呢，記得放晒啲氣先去開，如果唔係就會爆炸，好撚危險。食得多呢，發現呢樣嘢呢簡單到好似淥麵食咁樣，所以我就成日乜鬼肉都掉晒落去整。所以呢，我係高度推介俾啲懶人呢，都要買翻隻氣壓鍋，可以解決好多煮食嘅問題。